Hello，我係 Fanny。今日咧又帶大家睇另外一個 hidden gem 啊。上次咧就介紹過 Vaughan 咁靚嘅 condo 啦，今日就嚟翻士嘉堡啦。最近如果想退休上樓嘅你，呢個位置就好啱你。如果你係想唔揸車，又可以過住啲休閒嘅生活，例如打 golf 啦，去圖書館睇下書啦，喺附近飲下下午茶啦，咁呢個位置就啱晒你啦。點解呢？因為隔離直頭係圖書館同埋 golf 場喎。咁今日要講嘅 condo 咧好大，有1900尺高層，3房2洗手間，仲有2個車位。咁最勁嘅地方係咩？我哋一擺上 market 8日就賣咗啦，係咪好想知咩樣呢？跟我嚟睇下。哇！入到嚟呢間屋真係好靚啊！點解啊？佢直頭勁過我而家住嗰間屋啊！因為一層1906尺喎，你諗下，近乎2000尺一層，全層過好難得。淨係 foyer 位都可以咁大，係咪有啲癲呢？入門口有個雙門嘅衣櫃啦，咁可以擺衫啊，即係啲褸啊，全部嘢啦。仲有你入到嚟咧，就好舒服咁樣可以坐喺度除鞋啦。仲有 console table 啦，一個好靚嘅位置，咁啊好開揚，同埋咧好 grand 咁樣就行入去呢一個 family room 啦。1906尺咧係有晒一間屋所有嘢，第一層好似 bungalow 咁啊。上樓嘅你咧，呢個真係好舒服，因為唔使行樓梯嘅。你望下而家個闊度有幾闊，同埋佢嘅地板係好靚嘅。睇電視啦，有火爐喺後邊啦，仲有睇下陽光充沛，無限天空。一個 bay window 係咪好舒服啊？咁同埋咧，你睇下見到做晒 crown molding 嘅 design 好靚啦，因為佢哋係一間好有 taste 嘅一家人嚟嘅。你可以見到佢用嘅台啊、燈啊，全部都係有牌子、有 brand name 嘅。嚟到呢個位，你諗下 condo 啦，居然可以擺張咁大嘅餐台喎。呢個餐台位咧，如果宴客啊請啲 friend 嚟都好舒服。你睇呢張圓玻璃台真係好靚啊！你可以睇到擺幾多張凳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輕鬆擺6張凳。佢最舒服就係譬如朝頭早飲下咖啡或者食下飯嘅時候望出去咧，一個好大嘅空間 balcony， 而遠望咧可以見到其他天空嘅，係咪好舒服啊？我哋首先睇咗第一間房先，佢哋因為有3間房啦，首先佢用咗呢一間咧好大嘅房，但係佢當係最細嘅啦。其實你就擺咗張 queen size bed 啊，如果你唔想用做書房嘅用途啊，咁你可以咁擺又得，咁擺又得。咁呢間咧，你見到個窗幾靚，其實舊 condo 有舊 condo 嘅用法㗎，咁佢呢個就用咗做書房嘅。咁你再睇下咧，呢度都有個好大嘅衣櫃咧，係愛嚟擺衫嘅。不過佢真係長期愛嚟用做書房，咁你見到好整潔。咁呢仲有2張書台添喎。好啦，講完呢一間第一間房之後咧，我哋就講下呢個餐台嘅位就可以去到廚房啦。咁廚房仲要係 French doors 喎，我覺得呢個廚房真係靚啊，裝修晒，cross countertop 白色嘅櫥櫃，同埋咧佢整晒地板啊，佢係一個好 modern 嘅 colour 嘅地板嚟嘅。咁你見到咧係有晒，即係好似住緊間獨立屋咁樣啊，雙星嘅盤啦，仲有 backsplash 啦，整翻一個頂嘅櫃啦。咁我好中意去兩邊喎。咁呢一邊咧係有翻個焗爐啦，同埋個 smooth top 嚟嘅。咁你見到佢做咗好多啲嘅櫃啦，我好中意就係因為係冇一層可以攝到落去，所以我中意啲櫃係頂到上頂嘅。咁過翻呢一邊喎，你可唔可以 imagine 到佢係有個好靚呢個早餐位，飲下嘢望下出邊係咪好舒服咧？咁你見到佢襯翻晒咧，呢一套咧全套都係啲 brand name 嘅燈啊咁樣。好啦。呢邊亦都可以出翻去個露台度嘅，咁所以2度 slide 都可以出翻露台。見到淨係廚房嘅空間都好靚。由呢邊入嚟，我哋由呢邊出翻去啦。好啦，你見到有個冰箱啦，即係個係大嘅 fridge 啦。呢個係咩咧？就洗衣房喎。哇！淨係 condo 個洗衣房都咁癲，洗機、乾衣機，仲有個好大嘅空間咧，我嚟擺你嘅掃把啊，所有嘢淋滲滲啊，全部好大嘅，一間房咁俾你咁擺喎。咁呢度洗衫啦，係咪？第一間係咩咧？真係要跟我睇啊！主人套房啊！你睇主人套房幾癲？你睇呢度係咪好大嘅空間啊？一張好靚嘅床啦，仲要係3邊落床啦。你見到有書台啦，仲有呢2個床頭櫃都好大嘅。其實呢套嘢好大啊，有個 dresser 啦，好舒服啦，喺度睇下電視啦。仲有一個好大窗啦，同埋咧你可以擰過嚟嘅。其實呢個櫃
喐得嘅。咁仲有咧，其實咧呢一隻叫做 Berber 地氈啊，佢就係最靚嘅一種地氈嚟嘅，個 grading 就唔係普通嗰種地氈，所以你見到佢嗰個織法係好靚嘅，同埋佢 padding 好厚，所以你行落嚟都好舒服嘅。當然啦，一間咁大嘅屋，1900尺一層，衣櫃就梗係勁啦。呢度係有2個 walk in 嘅，呢個第一個 walk in 唔好打，太太一個，先生一個。不過當然啦，先生個都會俾太太霸埋㗎啦。咁嗱，第一個咁咪望下呢度啦，咁個隔離咧就另外一個 walk in 喎，哇 identical。如果你做裝修咧，的而且確打通落去，一次過整仲靚。但呢個係一個 original builder design 嚟嘅，咁已經好夠好用啦。咁再之後咧，去呢個洗手間之前咧，仲有個 linen closet 可以擺少少毛巾啦。嗱，入到嚟最犀利嘅地方咧，就係有 his and her 嘅 counter 喎，唔好爭嚇，一人一邊有3個櫃桶。仲有係 vanity 係好靚啦，有個呢個係乜嘢咧？係一個叫做 jacuzzi 啦，仲有呢一邊啦，仲有係 6 piece 㗎嚇，洗手間啦，同埋呢個我哋叫洗 pat pat 啦。咁我哋仲加咗呢一個喎，呢塊鏡係可以咁樣轉嘅，係咪好犀利啊？好靚哦！坐住都冇人整落去嘅。咁仲有一個 glass shower 啦，好大啊呢度。好啦，咁講完個主人套房，頭先係講咗其中一間房變咗做書房啦，我哋講埋另外一間房啦。過嚟第2間大房之前咧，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洗手間啦。佢就係一個 shower 嚟嘅，你哋見到啦。今次業主其實成間屋裝修晒嘅，所以見到咁靚 update 晒嘅。咁啊有個好靚嘅 shower 啦 ，total 嘅洗手間啦，同埋咧呢一個 vanity 都好靚㗎。嗱，咁呢個洗手間 3 piece 嘅，咁我睇下呢間房啦。哇，呢間房都厲害啊！你可以見到都係3邊落床嘅，而家有個 double size 嘅，但其實你可以擺到 king size bed 或者 queen size。佢有個 dresser 啦，咁擺翻床頭櫃啦，同埋佢仲有好大嘅 sliding door 衣櫃嚟嘅，好好用呢間。咁你仲見到佢啲家私都好大嚿喎。嗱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bookshelf 啦，仲有呢度佢原先可以擺電視機啦，仲有一個好大嘅窗。咁所以咧呢間係已經3房1900尺一層過，所以係唔需要擔心咧需要行樓梯啦。嗱，講到呢度，不如等我總結下呢個 condo 嘅 data。嗱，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個 condo data。嗱，呢個 condo 咧係有1900尺，非常之大嘅3房2洗手間同埋2個車位嘅。佢地稅咧就係4100幾，佢個管理費咧係1500幾，係包晒所有電啊、水啊、gas 乜都包晒㗎啦。咁所以唔需要再 extra 俾其他嘅費用嘅。咁佢個位置好靚啦，因為佢個 intersection 咧係喺 Kennedy 同埋 Shepherd。咁大家都知道呢個位置好方便啦。直頭咧，因為呢座大廈咧隔離咧就係最出名嘅 golf 場，同埋呢邊咧就係 library 喎，所以可以盡享，可以打波或者係睇下書都 OK 嘅，同埋落樓下行2步腳咧就去到商場喎，咁所以食嘢 Conjoy Queen 即係呢一啲都可以去買嘅。講到交通咧，向南行就係401，仲有隔離就係 Agent Court GO Train Station， 非常方便，唔使多講啦，因為其他都大家都好熟悉嘅。如果大家對呢一個咁靚嘅位置中意嘅朋友咧，咁真係盡快揾我哋啦，下次見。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咧 ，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 ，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 啦。咁啊，下次見啦。